老婆壮胆变贪官，一贪二千万。短短四年就贪咗二千万人仔兼十六间屋嘅，就系佢啦。贪咁多，以为佢好大胆啊？错啦，佢2008年上任副厅长，拒绝过好多引诱噶。但系做心理医生嘅老婆就偷偷地收咗，搞到佢都贪咗一次就紧张到发噩梦啦。别拉我，别拉我！点知老婆仲唔收手，用辅导技巧嚟做佢升仙。最终因为老婆翻工着得太浮夸，成身名牌，搞到同事起疑心，先揭发到两公婆贪污。张国华最终被判终身监禁，而魔鬼老婆呢就判监3年，缓刑5年啊。